冇錯嘅，希望喺香港見到大家啦。1.0時光嘅謝老闆今次去開牙工廠研學之旅喎，會帶大家去2個地方。第一站就係日本。我哋而家終於到咗日本嘅工廠啦。我哋而家到日本嘅開牙工廠啦，呢啲係個陳年嘅歷史啊，嗰啲設計嚟嘅。仲有呢度嘅話，佢有個攞個獎，1998年攞咗個設計獎嘅。呢度嘅話，日本都係比較建議大家配翻2副嘅。就工作嘅話，又配多副前震鏡啦，就中近前震，咁嘅話用起身舒適度確實會方便好多嘅。第二站嚟到廣州。嗨，大家好，我係1.0時光嘅謝老闆嘅。跟住嘅話，我哋受 Hoya 嘅邀請嚟到廣州嘅生產基地嚟嘅。呢度嘅話係一個主要生產定製鏡片啦、前震呢啲鏡片嘅。我哋上去參觀下。呢一個嘅話就係喺度注模加壓鍍膜嗰度。辛苦謝老闆今次嘅研學之旅啊，嚟緊就等我去介紹1.0最新嘅優惠俾大家啦。謝老闆，嗨，你好，嗨，你好。可以見到你啦，1.0。嗱，見到你之後咧，我好想知道，好多人都有好多問題想問，想問下有冇啲新款可以介紹俾我哋咧？有嘅，我哋依家嘅話入咗好多嘅新嘅鏡框啦，嗰啲木架啊，同埋依家入咗個新嘅品牌 Nike 嘅。我哋依家嘅話係有送鏡框嘅，就話配鏡。嗱，我哋牆上面嗰啲鏡框都係唔使錢嘅，就係全部都係嘅呢度。係呢度都係嘅。如果我哋配鏡片嘅話，我哋依家嘅話國際大牌鏡片呢係有2.5折優惠，有特製鏡嘅話係有3折優惠嘅。如果配最平一副嘅前震鏡啦，就 Hoya 嘅前震鏡就199蚊就 OK 啦。加呢個鏡框嘅話，呢個鏡框我哋係明碼實價嘅，呢度標明咗品牌材質，呢個零件即係講鏡框係唔使錢嘅，俾199蚊鏡片嘅錢就 OK 啦。不過呢啲有少少運動款呢啲款，呢啲都係唔使錢嘅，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試睇下。呢個牆上面都係有300-400個款啦。大家如果對呢啲咁個鏡框有興趣，都可以過嚟呢度。係啊，款式係比較多嘅，呢啲差唔多呢啲同一個系列嚟嘅。都係0蚊噶咯已經。係，都係0蚊嘅。如果啲男嘅戴㗎，女嘅戴都係有嘅。要啲依家復古少少嘅，呢啲係比較年輕少少嘅，呢啲鏡框都係比較 OK 嘅。其實呢啲都係唔使錢嘅。仲有啲國內嘅比較輕少少嘅潮流少少呢啲，嗱呢啲透灰嘅呢啲都係唔使俾錢嘅呢啲。呢啲靚喎，呢啲係啊，呢啲都比較 OK 嘅，呢啲款式。中意嘅款式係冇錯啦，呢個嘅話男女中正少少啦，男女都會中意戴嘅，都係比較 OK 嘅。如果要貴翻少少嘅，就呢度好少少嘅鏡框都係有嘅，補少少錢。嗱，我哋呢度同埋呢度，呢啲都係鈦金屬嘅，呢度嘅話都係明碼實價嘅，睇下呢度。Titanium 呢啲嘅話，最平一副就59蚊就 OK 啦。Titanium 鏡框嘅話係有一定嘅韌性喺度啊，就唔可以扭喎。係就唔咁容易斷啊，使用壽命又會更加長啲。係，大家如果唔小心壓住啊，都斷唔到。因為Titanium唔單止輕啦，就會韌性會好啲嘅。咁嘅話，使用嘅壽命都會，仲有佢都唔咁容易甩漆，稍微好少少咯。呢啲嘅話就89蚊、99蚊都有，要睇自己選擇啦。呢啲橡膠嘅，橡膠款式。係呢個嘅話適度會高啲，但係呢啲款式可能麻麻地。喺我啲小朋友可能會中意多呢啲少少啦，因為呢度蓮塘呢度嘅話係配前震比較多嘅，呢啲嘅話就係89蚊就 OK 啦。89蚊已經。係冇錯，呢個都係Titanium，呢啲只要我哋補錢嘅話，材質都會好少少嘅。成個系列都係㗎喎。係啊。呢啲款式，呢啲款式都係比較 OK 嘅，其實呢啲款式都係比較 OK 嘅。中意。係冇錯啦，仲有呢邊嘅話，仲有啲。其他啲依家呢邊嘅話有啲日系風，都係比較多人戴嘅。係喎，好。之前冇喎，都好靚，都好日系喎，成個感覺。係啊，呢啲嘅話嗱，呢啲嘅話會好貴少少，呢個話就299蚊。真係好多新款喎。係，呢啲係話有啲仿嗰啲牛角色啊，仿牛角色呢啲。款式睇比較多嘅，仲有啲八角嘅，呢啲形狀比較特別呢啲。呢啲
都係比較奇怪啲。仲有啲有啲人中意個性化少少嘅，呢啲鏡框都有嘅。嗱，呢啲係喎，比較特別啲嘅鏡框，特別喎呢啲。係呢啲就比較特別少少嘅。呢啲係綠色嘅嚇，呢啲嘅話就等於啲人出街啊會比較搶眼少少咯。呢啲係呢個鋼鐵俠啊，呢個鋼鐵俠呢啲顏色放啲哇！呢個型啊，呢個比較型啲係咯嘅。大家對啲形狀有要求嘅都可以過嚟呢度試戴一下嘅。依家係有啲人係對其他材料嘅一齊嘅，我哋啲當時都引進咗木嘅鏡框，木係嘅鏡框呢啲。嗱，呢啲都係木係嘅鏡框。嗱，我去戴俾大家睇下。呢啲嘅話，佢前面嘅話係實木嘅，有因為之前嗰啲比係實木嘅情況下呢，有啲人夏天啊流汗嘅時候呢就容易會汗漬侵覆嘅話就會容易起青苔，所以我都叫廠家改進咗一下，都係變翻咗 Titania 嘅。咁嘅話，呢啲 Titania 嘅話有好處，因為本身木度好容易硬嘅嘛，人哋唔小心一壓就要用斷啊嘛。你舉翻呢啲嘅話 ，Titania 就有韌性喺度，就好用啲，使用嘅壽命會長啲。呢咁少少，有啲係貝殼、貝殼、貝殼，係咯，貝殼。呢啲有顏色嘅係貝殼嘅顏色嚟嘅，加入貝殼嘅材料都有嘅呢啲。呢啲嘅話，呢啲嘅話價錢嘅都唔貴嘅，299蚊，都係299，係嘅。呢個加咗貝殼真係好靚呢個。係啊，最下邊係木紋啊，同埋係啊，佢好特別啊呢個。呢啲係我哋感覺都係比較 OK，我哋賣得依家暫時賣得都還 OK，因為好多人想嘗試下不同材質嘅，其實呢啲都可以嘗試下嘅嚇。嗱，呢度嘅話，我哋而家仲有啲智能眼鏡。智能眼鏡係點樣咧，老闆？呢度個智能眼鏡嘅話係有藍牙嘅，就係我哋係可以連接藍牙可以放歌啊。有啲人出去玩嘅時候啊，或者騎行嘅時候啊，騎單車嘅時候，呢啲就係太陽鏡。太陽鏡出去玩騎單車嘅時候呢，就方便啲，可以一邊又當太陽鏡使，又可以放歌。咁嘅話又唔使有啲人騎單車啊呢啲啊出去玩嘅時候就比較方便啲啦，因為踩單車嗰啲喎呢個。啲踩單車都款都有嘅。我好中意呢個，我見到。因為你踩單車嘅時候呢，如果你戴住個耳機啊，又驚後邊有車過嚟，又聽唔到啲聲啊嘛。咁我呢度嘅話又可以聽到嗰啲聲，又可以放歌，輕鬆少少咯。而家我哋有華為嘅，呢個國產嗰啲就298，華為嗰啲就1399蚊。我哋仲有小米嘅。華為同小米。小米嗰啲就1999，仲有依家話比較火嘅樂奇智能眼鏡。呢個嘅話係有個顯示係顯示屏㗎，係顯示你可以再一陣間試一試。你可以試下，我試試先。佢都有個粵語版本嘅喎。我真係有嘢睇到啊，好勁！係啊，你可以話Hi 樂奇，你 Hi 樂奇就會有提示喺度啦。咁話你可以導航啊，或者提示器啊，有啲人都可以碌過嘅話，各方面會比較先進啲。大家對啲科技產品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試戴下嚇。呢一款樂奇智能眼鏡咧，可以配度數嘅喎，可以睇到啲乜嘢，即時翻譯啊、英文啊、中文啊、問路都得㗎。呢個係比較新嘅樂奇智能眼鏡嘅，就佢依家嘅話就可以呢度係有個 AI 片喺度嘅，即係可以配埋一個有度數嘅鏡片放喺上面。咁有啲人出去玩啊，或者呢度嘅話就有同聲翻譯，或者你去日本啊、韓國啊嗰度聽到人哋嘅話，都可以換翻粵語俾人哋嘅，咁啊會比較方便啲。如果對啲人出去旅行啊，或者開會啊，都會有提示器喺度嘅，提前將個文件 send 喺入邊，咁嘅話佢會跟住你講嘅速度不停咁説落嚟嘅，咁啊會比較方便啲。哇！呢個真係正啊！係啊，有興趣嘅可以過嚟門店試一試，了解下嘅。呢個係一個運動品牌嚟嘅，呢個係一個 Nike，香港人應該大家都係比較識得熟悉比較多。依家嘅話，呢個價錢呢係我哋係賣698蚊。呢個品牌喺香港嘅話1000蚊左右到咯。大家對呢個品牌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了解下。有運動嘅，因為佢係有啲似 Oakley 嗰啲顏色，有個環抱式設計嘅。好靚啊！呢個真係。係啊。個款式。嗱，呢啲。cutting 真係。係698，性價比係比較高嘅。我哋呢度呢唔單止有蔡司片，其實蔡司架都有嘅呢度。嗱，呢啲蔡司架，啲蔡司架嘅話，價錢呢稍微貴少少，因為品質高啲。呢個係1299蚊。有好多人佢有蔡司片，就想揾個蔡司架。跟翻蔡司架。係，咁我成套搭起身配起身嘅色度嘅，可能會高少少咯。係啊。咁實有啲毛框啊，都有嘅，呢啲毛框嘅。毛花磨砂。毛花係。好特別。大家對啲色對
比較品質高啲嘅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試戴嘅。依家嘅話仲有啲台灣嘅品牌，呢個 Ray-Ban 嚟嘅，呢個嘅話價錢呢就800幾到1100幾都有嘅，因為每個鏡框佢個價錢係唔同嘅，就分兩個價錢段。嗱，呢個嘅話呢啲品牌喺香港嗰度知名度都係比較高嘅，大家都對呢啲比較有興趣。有包括呢個 Oakley 呢係一個運動鏡框嘅品牌。呢個話比嗰度會貴翻100零200蚊，呢個1300幾，兩個價錢嘅貴嘅。如果要平嘅，呢啲有啲平少少嘅就900幾都有嘅，係有兩個價錢段。呢啲對啲運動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了解下。嚟緊我哋就開始驗眼啦！呢一部就係日本嚟得全自動嘅驗眼機啊！呢一個儀器咧就驗隻眼嘅瞳距啊，跟住落嚟咧就去到驗眼房人手驗眼咯。首先要幫你睇個注力眼先咯，佢面前有個白色嘅光點，有冇睇到啊？睇到。好，我哋咁咯，做個動作咯，先撳雙手交叉經過咯，雙手向前推出去睇。然後而家開始幫你睇個視力嚇，紅綠對比，邊個清楚啲定係差唔多啊？呢邊呢幫你檢查睇有冇散光咯嚇。係。你睇咁多線條中，有冇睇到邊條線條顏色會更加深色、黑色㗎？定係均勻差唔多啊？差唔多。差唔多係嘛？冇邊條線條更加深色、黑色啊？冇。好得。呢一部就係拓普康眼底照相機啦，可以驗下你隻眼有冇眼疾㗎。得閒上嚟蓮塘分店試下啦。好，先生，呢張呢就係你個眼底分析報告圖啦。首先呢係恭喜你係冇異常嘅，一切都比較健康，呢個眼底比較係啦。仲有呢其他啲長者啊，或者有配合啲個客人咧，可以到蓮塘店呢邊呢，可以進行一個免費檢查嘅。我哋都係幫大家免費篩查，睇個眼底有冇咩問題啊，譬如白內障、青光眼之類嘅、黃斑之類嘅，有嘅話，大家呢可以針對個嚴重嘅程度，過去眼科醫院再進行一步個檢查會更加好啲嘅。啊，大家有需要過嚟蓮塘呢邊咯。可以再行前少少嘅先生，好，前得滯啦，褪後少少，但佢有個燈撳住，好，自然頭位向前睇，啱啦，直睇下唔好喐啦嚇。直睇好，呢個呢首先主要係針對嘅，我哋配個多焦點，又叫漸進啊。因為漸進我哋要定位個焦點位噶嘛，佢嘅焦點高度啊嗰啲話會比較好啲嘅，要加再然後呢我哋再結合個人工，兩個結合呢就為了減少更加多嘅誤差咯，咁話大家會好啲咯。或者呢有啲係個要配變色啊、染色嘅人群話，大家可以用呢台機。呢台機呢可以幫你展示下個變色嘅效果係點嘅，或者染色效果點，更方便啲。係。稍等先嚇，嗰啲都仲係幫你度緊角度。好，呢個數據整體數據全部出晒嚟啦。呢個首先係你個雙眼之間個焦距啦，就比較平衡啲啦。因為有啲人嘅話會有一邊大一邊細嘅焦距啊，所以話呢個精準比較好啲。然後仲有嗰啲。因為漸進佢嘅瞳孔中距高度啊，或者有啲定制化個鏡架參數，比鏡片到眼睛個距離啊幾多，因為兩邊有少少唔同嘅，就嗰啲傾斜角嗰啲真係更加私人化咯。咁精準嘅話會更加舒服啲嘅，因為你只有更多嘅參數比賽斯嗰邊，佢會優化更加好啲嘅。呢個呢就係啱先講開嘅，就係個變色或者染色嘅效果。睇到個變色效果係點樣啦？係變色啊，就或者有啲人就比較叫變咩顏色好嘅。你有版個直接可以睇，佢方便啲。染色都係咁啦，唔同個色板、唔同個深度，佢全部上面都有，所以呢咁呢方便大家容易選擇咯。好，你先知道效果係點啦。係。老闆啊，喂，我想問下咧，嗱，而家驗完眼啦，我就好想了解一下，究竟係蔡司啊、開牙嗰啲眼鏡，究竟係啲鏡片嗰啲係究竟係點樣去選擇咧，同埋點樣去有啲咩新優惠啊？我哋依家咁嘅，我哋依家國際大牌鏡片呢，庫存片呢係有2.5折嘅。訂製片呢係有3折優惠嘅。其實依家蔡司啊、Hoya 啊、伊士路啊，其實都係賣得比較多嘅。我哋一般建議人哋啲，如果因為 Hoya 嘅其實係我哋係日本人做嘅嘛，佢嘅設計上呢係按照亞洲人嚟整嘅。所以其實如果入門級啊，就話大家配漸進啊2000蚊以落嘅打下嗰啲呢可以揀 Hoya 嘅。如果蔡司嘅話，其實蔡司嘅 A 系列啊、來光 D 系列啊，仲有智銳嘅經典版呢，其實都係根據歐洲人嘅面型嚟設計嘅。如果你要配好啲嘅話，就要去到智銳嘅亞洲版嘅漸進，大清晰度先會高嘅。如果單光嘅情況下呢，就近視鏡同埋散光鏡嘅話，我推薦會建議要大家用蔡司嘅。蔡司。因為蔡司本身做鏡頭嘅嘛，佢透光會更加好啲。如果 Hoya 嘅話，大家性價比會比較高啲嘅。大家根據自己選擇啦。有伊士路嘅話，就建議佢嘅前視線技術啦。因為前視線其實第9代啦，最先進嘅就係佢嘅啦，係冇錯啦，所以可以幫大家介紹下先啊。好啊。
Hold 也嘅話，依家嘅話係有個最基礎嘅，依家 Hold 也係新落學佢就係一個控制鏡片技術嚟嘅，佢就可以緩解度數加深，平均緩解69%啊66咁啦。佢呢度嘅話原價係3980蚊，我哋而家有個套餐優惠就係1188蚊，仲送半年嘅度數質保，就話半年之內度數增加50度，可以免費更換一次嘅。有第二個咧就係嗰個近視鏡，近視鏡嘅話就常規鏡片啦。近視1000度以內，散光200度以內，我哋都係可以免費更換，都係有2.5折嘅。呢個就590蚊，打2.5折，然之後呢就只需要147蚊就有副 Hold 也嘅近視鏡啦。有啲人度數高嘅情況下呢，就揀呢個1.74嘅，就2990蚊，2990打2.5折，然之後呢就744蚊就 OK 啦。有啲人去自然正鏡比較多嘅，依家都賣得比較 OK 嘅。入門級就 S1 系列啦，就係990蚊，我哋價套餐優惠就199蚊就 OK 啦。呢個嘅話係有自然正鏡係有分無區嘅嘛，無區越細等級就越高，同樣嘅價錢就越貴。若 S3 嘅話就係要400幾蚊，S5 嘅話就要600幾蚊，我計俾大家睇下嘅。呢個 S3 嘅話我計下俾大家睇下咋，呢個就1490蚊，大概係3折，然之後呢就400零蚊咯。若 S5 嘅高階少少嘅就2090打緊3折，然之後都係600零蚊。其實呢，如果大家預算對電腦多啊，成可能你去一個高階嘅雙面複合，咁嘅話會都市生活啊，就話用嗰啲電腦啊、數碼產品啊，舒適度會更加高少少嘅。呢個嘅話價錢呢差別都唔會好大，呢個290，呢個啱先 S5 係600零蚊，呢個800幾蚊嘅290，打緊3折。都係800零蚊啫。如果大家對電腦會多啲㗎，可以配一個舒適度高少少嘅。然後嘅話，Easy 度嘅話，佢係最好嘅技術，呢就係一個全時線嘅技術嚟嘅。全時線，全時線就係第9代嘅全時線技術啦，就1790、1780、1780蚊，係打緊2.5折。然之後都係400零蚊，有啲度數高嘅人啊會揀1.67嘅，就2780都係打緊2.25折，打2.5折就600零蚊就 OK 啦。大家如果對產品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了解嘅。包括 Hold 蔡司嘅話就常規啊，依家出咗個新嘅鎏金幕層、鎏金幕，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過嚟了解嘅。新嘅幕層我哋都係有折扣優惠嘅，有興趣嘅過嚟了解就得啦。我哋呢度聯行分店嘅話，我哋都係有庫存嘅。就話近視1000度以內，散光200度以內，或者老花400度以內，都係即場有得攞嘅，即日有得攞嘅。呢度係一本日本嘅尼德克嘅打磨機嚟嘅，呢度係一個掃描儀器，就我哋將鏡框擺入呢度進行掃描，掃描咗之後呢，就會將數據傳翻喺呢度，然後呢將銅膏啊、銅佢啊 send 入去就可以打磨嗰啲啦。打磨完之後，一般我哋係半個鐘有得攞嗰啲啦。正常打磨嘅話，我哋係半個鐘就可以打磨完啲啦。但係有時候有啲忙啊，前邊有人排隊，一般同客人講2-3個鐘嘅。一般我哋叫客人落去下邊啦，逛下街啊，食餐飯，轉頭翻嚟攞就 OK 啦。大家會根據自己嘅時間，我哋會安排好嘅。有需要嘅話，到店了解就得啦。關店長啊，你好。我想問下咧，1.0時光個售後服務係點樣咧？服務大家去睇度先啦。首先我哋度數問題呢係一個月嘅，就從老眼鏡嘅人開始，大家戴到有咩唔舒服啊、頭暈啊、對焦唔到嗰啲話都可以聯繫門店嗰度，我哋幫你大家處理㗎。有必要時呢可以幫大家更換個度數嗰啲嘅。有問題嘅話，大家先微信度聯繫我哋先。鏡架嘅話都有6個月質保，如果唔小心靜電啊嗰啲又唔算㗎。又鏡架嘅甩漆啊各方面嘅話，就可以翻嚟揾我哋。鏡片嘅話係有1年嘅質保嘅，就啲品牌嘅蔡司啊、Hold 也、Easy 啲係1年，有膜層貼落嘅話都可以免費更換嘅。有唔小心揩花嗰啲都唔算㗎。我哋嘅話，深圳係有12間分店，全國嘅話係有30間分店。到我哋任意間分店報翻你手機 number 都可以提供呢個售後服務嘅。呢係我哋關店長，大家如果喺連堂分店配到眼鏡有問題，可以嚟揾我，係我關店長處理就 OK 啦嚇。呢個分享到呢度，唔該晒大家，拜拜。謝老闆啊，我想問下咧，好多人嚟深圳配眼鏡啦，好多人配眼鏡都一定嚟揾你啦。咁我就想問下，會唔會喺香港開店？香港開1.0時光咧？我哋當之前已經考察咗一段時間啦，但係呢對比咗下，其實香港嘅租金啊同埋人工成本各方面確實比深圳大陸呢邊高好多嘅，所以就算我哋開過去啊，成本都 hold 唔住，可能都價錢肯定係賣得貴好多嘅。
就係咁嘅情況下呢，我哋對比咗下，其實開過去嘅必要性唔係好強，因為嗯依家嘅話好多人已經翻落大陸呢邊除眼鏡啦，我哋開過去其實意義唔係好大。哦因為咁講，因為我哋有如果冇機會先？可能遲啲嘅話，如果有機會嘅話，我肯定都會考慮開過去嘅。哇嗱，謝老闆講有機會啊嗱，大家如果大家多啲幫襯我哋，支持我哋，肯定係有機會㗎。多啲幫襯謝老闆啊係冇錯啊。嚇，夢想好快實現，香港版嘅1.0時光啊！係冇錯嘅，希望期待喺香港見到大家啦。點樣嚟蓮塘口岸嘅1.0分點？好簡單嘅，就蓮塘嗰關搭2個站，去到蓮塘口岸 D 出口，去到呢個位置一路向前行，嚟到呢個位我哋轉左，嚟到國威大廈，喺呢度行入去，右手邊嘅位置搭 lift 上20樓。